白麗講座第12講，今次嘅話題就講趣味性的中國文學。喺中國幾千年來嘅文明嘅歷史啊，就唔同時代，即係唔同朝代啦嚇。即係以前嚟講，咁咧有唔同嘅嗰啲文體，用唔同嘅文體同埋個風格去創作文學嘅。譬如好似古時嗰時啲古詩嗰啲詩經啊，用楚辭啦，用漢賦啦，用魏晉嗰陣時嗰啲聘文啦，用嗰啲唐詩宋詞明清嘅小説，就算近代嘅白話文啦，即係用呢啲文體咁亦就嚟創作文學嘅咁所以變咗咧，佢中國嘅文學咧，即係喺唔同年代嘅時候咧，就有唔同嘅風格，所以咧要即係要了解下呢啲唔同嘅風格咧，即係唔同嘅文體咧。咁我哋下邊咧就有個例子嚟睇睇啦。咁好似咧，而家我哋譬如有篇英文嘅短篇嘅文章啦咁呢篇文章咧，其實咧都講雨啊、日頭、陽光同風嘅。咁咧，譬如個英文版好清楚啦。佢話佢講到話 ，You say that you love rain, but you open your umbrella when it rains。咁呢度咁即係話下邊嗰度咧，即係有個白話文，即係相對翻佢嚟嘅意思，即係你可以當為翻譯好，或者用白話文寫佢嘅意思都好咁咧，即係話第一句頭先都講啦，就話你喜歡雨，但係下雨嘅時候咧，你卻撐了傘，開咗把遮。你雨你落完就開遮，咁又話喜歡雨喎。咁第二句咧，佢就話You say that you love the sun, but you find a shadow spot when the sun shines。咁即係話咧，你喜歡陽光，但是陽光散播嘅時候咧，你又喺陰涼嘅地方，咁即係好矛盾啦，係咪？心臟。跟住又講啦，咁樣You say that you love the wind, but you close the windows when the wind blows。咁你喜歡風但是清風撲面嘅時候咧，你又關上窗，咁即係咁搞笑啦，係嘛？咁其實咧，佢講用呢個例，即係用呢啲咁嘅比喻法咧，你愛雨、愛陽光、愛風咧，其實最重要就嬲尾嗰行，嬲尾句。That's why I'm afraid you say you love me too。我真係好驚大佬，你咁樣，你如此，即係你個人咧，即係飄忽不定嘅。你話喜歡你嘢，實際又唔係嘅。咁所以咧，佢成日嬲尾就話我害怕你，我也是如此的愛。即係你話愛我咧，我都諗過先啦，即係話你喜歡風，喜歡雨，喜歡日頭。其實咧，你都係假嘅。落雨時擔遮係嘛？曬頭時走去遮太去遮陰。有風嘅時候你就閂窗，係咪？咁你愛我我點要考慮下啦。咁所以而家呢個咧，首先咧就係用白話文，中國文學裏邊咧，啲英文咧就係一篇短篇文章文。咁白話文嗰時候咧，就咁樣表達法嚟描述啦。好啦，咁但係中國嘅文體咧，即係我頭先所講話唔同年代咧，仲有唔同嘅文體嘅，即係同埋個風格嘅。咁所以呢個白話文係近代嘅，即係提倡白話文咧，即係喺五四運動之後啦。咁所以好啦，跟住咧以下用唔同嘅文體嚟反表，即係嚟反映頭先嘅意思嘅啦。好啦，可以跟住之後文言文。文言文咧就係以前啦即係白話文之前，咁好興用文言文嘅。就算白話文初期嗰時候咧，即係1919年之後咧，咁都係就好多時都用文言文嘅。只係不過近代呢幾十年咧就改為白話文主導嘅。咁文言文班佢講啦，就話雨無雨，為何雨天打傘？雨好日光，為何白天遮陰？雨起風，為何風吹閉簾？語言愛吾甚憂雨來啦。咁你知雨即係你啦你喜歡雨啦咁呢個呢啲好清楚啦，即係話係咪？呢個咧就用文言版嚟表達頭先
個英文版本所講嘅嘢嘅意思啦。好啦，再嚟一個唐詩嘅五言詩版，佢又點樣描述法咧？點樣寫法咧？就話戀雨偏打傘，愛日卻遮涼。風來掩窗飛，葉公驚龍王。郎君言吾愛，唔須細思量。咁啊，即係話咧，你葉公好龍啦，即係話你知葉公好龍嗰陣時，喺春秋戰國年代嗰陣時嗰個故事嚟噶嘛，係嘛？有就好喜歡嘅龍乜衝都畫龍到真係龍嗰陣時出現嗰陣，驚到真係匿埋。咁其實即係話你愛雨愛日愛風都係假，跟住愛我更加唔使諗添，真係，真係要諗過先考慮下啦。你即係咁講，所以口分鐘都係口腔嘅啫，係咪？好啦，跟住頭先講咗用白話文言五言詩啦喎，好啦，跟住我再嚟睇另一個文體啦，就七言絕句啦版啦，又係唐詩嗰啲個文體嚟嘅。咁佢話戀雨卻怕獸醫濕，喜日偏向樹下倚。好風總比倚窗關，叫奴如何心乎意。咁即係又係即係頭先咩意思㗎啦。我跟住仲有用翻啲唐詩嘅文體叫七言律句版，七言律句啦。咁呢個點樣描述法咧？江南三月雨未忘，羅衫疊煙濕幽香。夏日微風正可人，卻旁佳木趁陰涼。霜風清和更初齊，輕坐峨眉鎖珠窗。輕憐一片相思意，猶恐流年拆鴛鴦。即係都係頭先，即係咩意思嘅啫？即係話你其實最係咗嬲尾嗰句講到，你話中意我咧，我真係要諗過先啦，真係咁樣啦。你惶恐好，跟住咧用翻《詩經》版，《詩經》咧就即係好耐以前噶啦，係嘛？即係可能都係周朝年代啦，好似蒹葭蒼蒼我曹東山嗰啲。仲有嗰啲《詩經》嗰個，仲有嗰個嗰啲即係古時代噶啦。點樣講法咧？子言無雨，啟腎備之言。子言好日，尋陰拒之。子言喜風，合乎離之。子言偕老，唔知為止。呢啲係《詩經》版嘅，呢係另外一種文體嘅。完全咧，同就算唐詩白話文唔使講啦，唐詩古文言文咧，即係都有啲唔同嘅咁情況即係之後咧，《詩經》版就咩噶啦，《詩經》即係所謂嘅古詩以前係古詩19首咁即係就好耐啦，即係話好似關雎咁嘅古詩19首之第一篇啦，係嘛？咁關雎嘛，最熟嗰句就求之窈窕淑女，君子好逑大家呢啲最熟呢兩句噶啦求之不得，輾轉反側咁咁跟住先係楚辭啦，楚辭版咧即係咁就點咧？就話君諾雨鞋啟散之，君諾袖鞋臨蔽日。君諾風鞋難象起，君諾吾鞋吾心翳真係翳真係好聽君即係話，即係以前講君即係對方啦，你啦係嘛咁情況。所以呢啲全部咧，之前咧由頭先話白話文、文言文詩嘅絕句就律句咁，即五言七言咁樣，就到而家詩經版。即係古詩嗰啲詩經同埋楚辭版咧，係咪大家啲文體咧完全唔同？咁風格又唔同嘅，但係咧佢表達一樣嘢咧，都係同一樣嘢，都係咁嘅意思嘅啫。所以咁仲有或者我哋再舉多個例子添，再舉多個例子就係舉兩個例子啦，就文藝版啦。文藝版咧呢一啲咧就係差唔多係用白話文式寫文藝版，即係都係近代嘅嗰啲文體嚟㗎啦。中國文學嘅文體嘅咁啦文藝版點咧？即係話你説煙雨渺茫，蘭亭遠望，後來輕攬婆娑做深遮霓裳。你説春光萬瀾，綠袖紅香，後來內掩西樓，靜立輕旁。
你屬輕風遠風，你屬遠風輕拂，罪惡思量，後來緊掩門窗，萬象成霜。你說情絲悠長，如何相忘？我卻眼皮微轉，壓節成霜。所以文藝版一般咧，都係好多時候即係喺朗誦啊，或者甚至乎喺做話劇嗰陣時，舞台話劇嗰時候咧，嗰啲好多時呢啲詞句咧，呢啲係文藝版嘅詞句嚟嘅，即係嘛咁情況嘅啊。咁所以咧，嗱文藝版又唔同啦，表達法係嘛咁，但係咧意思都一樣係嘛，去讀落去即係好文縐縐咁樣啊咁啊。好，佢話再舉個例子咧，漢女漢子版。咩叫女漢子咧？女漢子通常好似咧嗰啲國內人形容女漢子，即係話呢個女仔咧，哇，即係好似有啲男人氣概咁啊，咁啲情況。但係呢個女漢子版呢個就好，即係好現代㗎啦，好啲好貼地氣嘅係嘛？佢呢個點樣形容法咧？又係咪點樣咧？就話你有本事愛雨天，有本事別打傘咯；你有本事愛陽光，咁你有本事別乘涼喎。你有本事愛吹風，你有本事別關窗喎嚇。咁你有本事説愛我，你有本事別移情啊。咁所以呢個咧，即係咪潤愛啦？唉，即係就諷刺啊！對方去諷刺呢個人啊，係嘛咁情況。咁啊，即係話嚇，你有本事冇打擔遮啊，係嘛？即係呢樣嘢啦，咁嘅情況。所以咧，所講嘅嘢咧，你所講嘅嘢，即係對方講嘅一切都騙人嘅，都騙人嘅。唉，你唔好話愛我啦，真係啊咁嘅情況啦。咁所以其實咧嗱，而家中國文學咧舉到咁多個文體嘅版本，咁所以咪值得即係我哋要欣賞中國文學，好真係值得欣賞，係值得學習。係嘛？仲係又唔知仲係值得係即係要傳承落去咁情況啊！因為點解咧？其實即係話頭先我哋用中文文試問啊，即係話喺呢個世界啊，即係頭最嬲尾呢個字就係最緊呢句，就係話喺呢個世界裏邊啊，除咗中國文字，即係而家我哋中國文字係粵漢文字嚟噶嘛，即係唔係滿洲字啊，唔係蒙古字嚟噶嘛，粵漢文字為主嘅，即係中國文字嘅文漢以外啊，即係文字啊，仲有邊種文字喺世界上啊，可以用唔同嘅文體同風格描述同一個事情嘅咧？我諗都難揾嘅，真係咪啊？係嘛咁情況？就算好似嗱，你而家所謂叫做四大文明古國，埃及、印度、巴比倫沉沒咗啦嚇，就算講嚟古希臘都好，咁有冇嗰個即係話你幾千年來一路嗰個佢嗰個文學佢個所謂文化傳統文化一路承傳到幾千年咧？即係有啲已經斷咗噶啦嘛，所以冇嘅，即係好難揾到嘅咁情況嘅。係嘛？就算你英文到你睇莎士比亞嗰啲詩咧，冇錯，佢啲英文字咧，只不過係啲古字啫嘛，係嘛？好似 U 咁樣 U 佢是寫做 U 咁啫嘛，係咪？咁所以咧都唔係話另外一種文體嚟嘅。所以中國即係文學相當真係唔好話淨係有好啲文學，真係好優美嘅，即係咁講係嘛？所以係值得我哋頭先講，值得去學習值得去欣賞值得去創作。值得去傳承咁情況。好啦，咁講到此為止啊。